68萬買深圳地鐵頭70年產權現樓。大家好，我係康華地產 Andy 井。而家經我哋公司成交嘅話咧，我哋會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俾大家嘅嚇。又或者如果有啲乜嘢需要嘅話，可以上翻我哋荃灣南豐中心618室，可以揾翻我哋啦。又或者可以打呢個電話。嗱，咁而家咧，我哋就喺呢個永湖嘅地鐵站啊，3號線啊。咁行出嚟嘅話咧，對面馬路就係嗰個 Coco City， 咁啊4萬方嘅商場嚟嘅，咁就年底咧就會落成噶啦。嗱，咁我哋今日睇個樓盤咧就係喺呢個方向嘅啫，我哋行過咧只係需要8分鐘，就喺嗰度 M5係啦，星河盛景呢個方向。OK， 咁我哋而家過去啊。嗱，咁我哋入到嚟咧就先睇下個區位圖啦。咁而家我哋個位置咧就係呢個位置，永湖地鐵站啊，3號線嘅永湖地鐵站隔離嘅啫。距離我哋呢個地鐵站咧都係講緊7分鐘、8分鐘嘅時間啦，行路啊。咁亦都唔需要話擔心嘅，因為咧亦都有 shuttle bus 啊，咁我可以去翻地鐵站啦，同埋去翻大運嘅嚇業主車嚟嘅。咁我哋講翻點樣翻香港先嚇。嗱，咁我哋主要咧就係坐翻呢個3號線啦，轉翻1號線喺路街嗰度轉，咁就可以去翻咧我哋嗰啲羅湖口岸噶啦。咁大概係40分鐘至到50分鐘嘅時間啦。咁如果你話唔上地鐵嘅，門口亦都有巴士嚇，永湖站樓下嗰度有巴士，直接去到呢個西廣場，又或者皇崗口岸都得嘅嚇。咁同埋咧我哋亦都可以咧去翻呢個大運。我哋坐2個站去大運，坐翻呢個14號線呢個快線去翻福田，跟住福田咧再轉翻去福田口岸啊，又或者皇崗咧都係好快嘅。如果去翻呢個蓮塘嘅話咧，咁都係講緊接近半個鐘到嘅時間咧，就喺度到噶啦。咁我哋叫滴滴咁樣都係講緊20幾蚊嘅車費嘅啫。咁就講翻開大運啦，大運嚟緊呢度咧，亦都有條城軌啦，咁就大概係200年會落成到噶啦。咁呢條城軌咧，據講半個鐘頭咧可以去到呢個福永機場嘅，咁就但係就需要等一等啦，200年到先會有。嗱，咁啊講完個交通啦，咁啊再講一講個配套啦。首先永湖嗰度啦，永湖地鐵站嗰度已經有個Coco City 啦。咁啊 Coco City 咁係我哋最近嘅商場嚟嘅。咁對面亦都有新世界嗰啲商業啦。咁再唔係嘅，咁咪去翻呢個橫崗啦。橫崗呢邊咧就會熱鬧啲、豐富啲。咁啊好多嗰啲咩食肆啊、宵夜啊嗰啲，全部有晒㗎啦。要再靚仔啲嘅商場都有嘅。去翻呢個大運啦，有個 Coco Park 啦。呢個係7萬方嘅商場嚟嘅。坐多一個站咧，去翻呢個大運中心，好多體壇盛事啊，都係喺嗰度舉辦嘅。咁都係距離我哋呢邊咧係非常非常之近嘅。亦都講一講個醫療啦，第3人民醫院。咁同埋咧再遠少少有個北京中醫藥大學嘅，咁都係距離我哋呢個樓盤咧都係非常之近嘅。嗱，咁我哋再睇一睇個沙盤啦。咁而家咧我哋賣緊嘅咧就係呢一座啦。咁呢一個咧全部都係我哋嘅星河地盤嘅。咁呢啲係住宅啦。咁呢啲咧就係2期嚟嘅。咁就未咁快收樓啦。咁呢啲咧就係1期啦。咁已經係有部分已經係交咗樓㗎啦。咁我哋而家講翻呢一座先啦。呢個就係 M5 嘅公寓啦。咁下邊1、2樓咧就係交咗俾嗰啲社區嘅。咁3樓至到13樓咧就係而家我哋賣緊嘅商務公寓啦，70年產權，文水文電可以通燃氣，有露台嘅單位嚟嘅。咁14樓至到31樓咧就係 office 嚟嘅。咁我哋就住咗呢啲啦。咁個面積咧有40啦、63啦同埋66主要就係呢3個積嘅。咁嗱，我哋如果40平方嗰啲單位咧，我哋可以望翻呢邊嘅東北景觀咧，我覺得係可以值得推介嘅。嗱，63同埋66嘅單位咧，會少啲嘅。咁啊都係嗰個 corner 位啦，唔係向東就係向西㗎啦。向東嘅咧就係望翻地鐵站嗰邊啦。咁個景觀就係城市舊區嘅景觀咁樣啦。咁向西嘅話咧就係望翻我哋嘅屋苑嘅內園嘅。嗱，咁大致上個沙盤我就介紹完㗎啦。咁我哋而家上樓睇睇啊。嗱，喺我身後嘅咧就係呢個5M 嘅公寓啦。嗱，咁呢個方向嗰個位置。嗰個38至到231嗰個位置咧，就係地鐵站嚟嘅。咁啊下邊亦都有個4萬方嘅商場啦 ，Coco City。咁行過嚟我呢個位置咧，大概係8分鐘到嘅時間啦。嗱，咁再睇翻呢邊啦。嗱，下邊1、2樓咧就係嗰啲俾咗社區嘅，跟住咧3樓至到13樓咧就係我哋而家賣緊嘅商務公寓啦。再上至到31樓嘅咧就係 office 嚟嘅。咁嗱 ，office 同埋嗰個公寓咧係分開門口嘅，呢個就 office 啦。前面就係個公寓嘅門口啦。咁喺我對面嘅咧就係嗱，望翻過去就係東北方向。咁呢啲咧都係我哋住宅嚟嘅，同一個項目嘅住宅。呢邊亦都係啦。咁呢一座咧就收咗樓㗎啦。咁啊開始見到有人住緊啦。嗱，咁我哋而家入去嗰個大堂嗰度睇睇啦。因為其實咧個大堂咧都幾靚仔㗎，我見到。一個好酒店式嘅大堂咁樣咯，咁啊到時咧呢度有個嗰啲保安啊嗰啲啦，前台嗰個 counter 咁樣啦，
跟住就坐 lift。咁而家我哋就上去睇樓啦。OK， 嗱咁而家咧，我哋上到嚟呢個13樓嘅現樓啦。咁佢商務公寓咧最高就係13樓，咁樓上嘅咧就唔係商務公寓嚟㗎啦。咁我哋第一間睇嘅咧就係40平方最細積嘅單位啊。咁其實咧就都冇乜間隔㗎啦，一個 studio 嘅單位啦。咁啊樹廳啦。咁個開間咧就係2.35啦。個開間。咁就入到嚟啦，就你可以參考翻佢嗰個擺位啦，示範單位嘅擺位啦。咁收樓標準咧就乜嘢都冇噶啦，白色繞加漆，咁但係有冷氣啊，有廚房雙寶啊嗰啲咁樣嘅。咁嗱呢度咧本身就有一個窗台位啦。咁發展商咧就將呢個窗台位咧就偷埋用，咁啊做個床，咁就見使好多嘅。咁至於景觀嗰方面啦，我哋呢個方向就係西南偏南嘅，咁就望翻外圍啦。嗱，咁下邊咧未有個廠房嘅，咁但係大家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因為咧對面個廠房咧就係學校用地嚟嘅，咁最高咧都係幾層樓嘅啫，咁就應該就影響唔會話太大嘅。咁如果再唔係嘅，咪可以調翻轉啦，東北方向都有得選擇嘅，咁就望翻我哋自己本身星河盛景住宅嘅內園景觀啦，咁而家咧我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廚房位啦。咁到時呢個係有個牆嘅，咁就嗱雙寶啦，有埋噶啦，抽油煙機同埋電爐啦。咁但係呢度咧佢係文水文電同埋可以通倒燃氣嘅，咁所以咧到時可以換翻燃氣都冇問題啦。咁另外呢度咧仲有個工作平台咁樣啦，露台仔咁啊可以放翻洗衣機啦，咁同埋嗰個熱水爐都係放翻呢邊嘅，熱水爐係有埋嘅，但係洗衣機係冇噶。咁到時晾衫啊，或者放啲雜物啊都 OK 啦。咁 last 我哋嚟到呢個toilet 啦。咁 toilet 如果你話40平方嚟講咧，就普普通通啦，唔算話特別大咁樣啦。有個企缸，眼見都係咁樣噶啦嚇。咁就嗱，咁我報翻個價錢先啦。嗱，咁呢個 size 嘅單位咧，你預最平啦，68萬有交易噶啦。咁首期咧都係講緊20萬鬆啲嘅啫，月供4000幾蚊咁啊供10年啦。咁68萬，我諗呢個價錢無敵咁滯噶啦。嗱，咁我哋咧而家再睇大少少嘅單位。咁我哋第二間睇嘅咧就係63平方嘅單位啦，就兩房嘅設計嚟嘅。咁佢咧個單位嘅數目咧就唔多，佢淨係咧4個角位先有嘅啫，單邊位嚟嘅都係。咁入到嚟我哋呢個走廊位咧已經係好闊噶啦。咁當然啦，到時就冇呢啲嘢啦咁都可以參考去嘅。呢度可以放個雪櫃咁呢邊咧就係嗰個鞋櫃位啦。咁到時咧交樓咧就得呢邊嘅鞋櫃啦咁呢邊咧就係冇嘅。咁同樣咧都係嗰個密碼智能鎖啦。跟住入到嚟啦，嗰個廳咧就係嗰個樹廳嘅設計咯。咁呢邊咧就係嗰個廚房嘅。OK， 嗱，到時有個牆嘅，咁我開間咧大概就2.3米咁上下啦。我哋再過嚟呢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咧就其實我覺得都夠闊落嘅咁啊，同埋呢度咧有個工作平台咁樣啦。跟住我哋再睇埋呢個洗手間啦，咁佢就乾濕分離嘅，咁啊洗手就喺出邊啦，廁所同埋沖涼咧就會喺入邊啦。咁就冇窗嘅，呢個冇窗嘅。咁但係個 size 咧，我覺得就因為佢乾濕分離咗，咁其實都夠用咯。咁就再睇睇啲房。咁嗱，本身佢呢個位置咧就有個窗台嘅，咁就發展商咧就偷埋個位用啦。咁呢度咧佢就做咗個衣櫃啦。咁如果唔夠嘅，咪可以再做大啲咯。咁佢呢度就可以擺個書台。咁我哋再睇睇呢一邊個房啦。咁呢邊嘅房咧可以做主人房啦。咁啊270度嘅景觀啦。咁啊採光度係非常之高嘅。咁嗱佢呢個 size 個方向咧，一係就向東，一向西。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向西嘅呢個單位。咁就亦都係望翻個內園個景觀啦。咁望出去就綠油油都好舒服嘅。咁呢一個63平方嘅單位咧，而家個價錢咧就係128萬啦。個首期咧就係39萬嘅，咁月供咧就大概9000蚊鬆少少啦。咁就呢個單位咧，我覺得咧幾靚嘅個積唔錯嘅。咁我哋下一間睇嘅咧就66平方。咁個積嗰方面咧，我就個人咧都係中意呢間多啲嘅。咁可以大家比較下，我哋而家過去先。嗱，咁我哋 last 睇呢間咧就係66平方嘅單位啦。咁同樣咧都係兩房嘅設計嚟嘅。咁但係咧佢一層咧佢更加少得2個單位嘅啫。一係就向東，一係就向西。就我哋啱啱63平方嗰啲咧就有4間。補充翻啱啱咧就唔係向東向西，而係向南向北嘅。咁向北嘅話咧就係向翻嗰個內園景啦。向南咧就係向翻外圍嗰個山景啦。
咁我哋而家入到嚟睇呢一間咧就係66平方嘅單位啦。嗱個廳咧，我覺得就大嘅嚇，好大嘅。咁但係咧就冇窗咯嚇。咁同埋而家我眼見嘅咧都係膠標嚟嘅。咁啊同樣啦，有一組櫃喺呢度咁樣嘅。地磚啦嚇，地磚。OK， 咁我哋就入到嚟呢一邊啦。咁我哋第一間咧就入到嚟呢間客房先啦。呢間係客房嚟嘅。咁個 size 咧都唔算話特別大啦嚇。咁就有個窗台，咁呢邊就係嗰個窗啦。咁個方向咧都係向翻西嘅。跟住咧，我哋再嚟呢間大少少嘅房啦，主人房嚟嘅。咁呢邊個景觀咧就會清晰啲，咁就望翻咧都係我哋嘅屋苑嘅內園景觀啦，啊，都係我哋同一個項目嚟嘅嚇，嗰啲就係住宅。咁住宅咧就賣晒㗎啦。咁而家我哋主推都係公寓啦。咁就呢邊就係嗰個廚房啦，個廚房緊住嚟嘅嚇。咁啊一個好長身嘅廚房啦。咁兩部都有㗎啦。咁同埋有個工作平台咁樣，咁啊呢邊就係望翻西，咁啊屋苑嘅內園啦。咁另一個方向嘅咧，佢係向東嘅。咁向東咧就望翻地鐵站個方向，一啲嘅城市景觀啦。嗱呢度咧就係嗰個 toilet 啦，咁啊都係乾濕分離嘅，咁啊都係冇窗咁樣啦。因為其實好老實，公寓都好少會有窗噶啦。嗱，咁呢一間咧66平方嘅單位咧，佢就比63咧係平少少嘅嚇，咁就佢個價錢最平就係115萬嚇，最平115萬啦。跟住個月首期咧就係35萬，月供咧就係8000蚊鬆啲嚇，8100咁上下啦。嗱，咁我哋樓就睇完㗎啦，咁喺度總結一下啦。咁啱啱我哋睇咗幾個積，我覺得咧個人認為咧40平方嗰個單位咧個性價比係最高嘅。點解？價錢咯，68萬喺深圳，我相信係還數㗎啦嚇。咁同埋咧，如果你話40平方嘅單位咧，我個人建議咧可以選擇翻呢個方向㗎啦，東北方向嘅，咁個性價比會再高啲。68萬嗰啲咧就係向呢個方向嘅，咁都係望翻我哋永久嘅住宅嘅內園景觀啦。咁你話另一個方向西南景觀嘅咧，冇錯，可能係開揚啲，咁但係個價錢咧會貴大概可能係6萬啊、7萬啊咁上下。除咗呢個價錢 OK 之外咯，我覺得呢個樓盤咧最大嘅賣點啦，就係都近地鐵站啦，有雙地鐵啦嚇，咁就我哋去翻大運又好，去翻市區啊、福田啊、羅湖啊嗰啲都係好方便啦。咁同埋嚟緊仲有一條城軌啦，去大運嗰度轉嘅，去翻機場都係半個鐘嘅時間㗎啫嚇。咁交通亦都 OK 嘅。嗱，仲有呢度係70年嘅產權啦，同埋民水民電啦嚇，準現樓啦，年尾收樓㗎啦。咁同埋咧有一個一定要同大家提一提嘅嚇，咁就係咧呢個樓盤咧發展商可以接受我哋喺香港做手續嘅，即係可以喺香港換咗錢，跟住先轉上嚟都冇問題嘅。同傳統嘅結匯咧傳統嘅結匯你係掟咗個港幣上嚟，跟住再換人仔啊嘛。咁但係個利率嗰度咧就可能被動少少。咁但係咧而家我哋可以自己喺香港換咗人仔先，跟住先再過嚟呢邊咧，咁就方便好多同埋彈性好多啦。呢個亦都係一個優點嚟嘅。OK， 嗱咁我講完個優點啦，亦都講一講個唔係太過理想嘅地方啦。喺地鐵站行過嚟啦，咁就需要少少時間啦。咁啊大概係8分鐘到嘅時間啦。咁都試咗㗎啦。咁如果夏天都幾禁嘅，咁好彩嘅就係咧，佢呢個本身呢一度咧係有 shuttle bus 提供嘅，咁我可以去翻地鐵站啦，亦都可以翻14號線嘅地鐵站啊。呢個係3號線，14號線有個坳背站啦，亦都可以去翻啦。跟住另外亦都可以翻大運嗰邊嘅，咁一個貨業主嘅 shuttle bus 啦，咁就可以解決咗行路嘅問題啦。咁同埋咧，佢周邊嘅環境咧，暫時嚟講咧，個配套唔算話真係咁豐富啦因為好多都係一啲嘅村啊或者廠房啊嗰啲咁樣咁同埋咧啲商場咧個 Coco City 啦，都係今年年尾先會營運嘅咁新世界嗰個更加係耐啲添啦咁所以暫時嚟講咧個配套可能需要等啦咁如果咧大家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咧，可以隨時聯絡翻我啦咁如果經我哋康華地產成交嘅話咧，我哋會回贈翻3年嘅管理費嘅折現俾翻大家嘅咁同埋有啲咩需要打呢個電話，又或者直接上嚟荃灣南豐中心6187揾我哋啦。OK， 咁我哋下集見，拜拜。